我要去同位鋪期。係咪呢件衫啊？唔該打。係呢件。唔怪得我哋一直都揾唔到呢個衫啦，原來單車隊制服根本出邊冇得買嘅。仲揾到兇手？就快㗎啦，伯母。佢點咗我上嘅，佢一醒，我着草都着唔切啦。你喺醫院日日見佢，幫我對冧佢啊！總之我同你講，佢醒咗要死，唔醒都要死，有乜分別？喂，阿哥，又嚟探馮太啊？係啊，丁 Sir。聽護士講，你每日都嚟探佢嘅喎，你都幾有愛心。係都係搞實。阿嫂變咗孤兒寡婦，我想嚟睇下有咩可以幫到手。不醫生冇同你講，馮太醒翻嘅機會好渺茫。你日日咁嚟探佢，你幫人都幫得幾徹底。Ben Sir，你想講咩啊？試下先係。馮太係因為呢隻鞋出事，殺馮偉滔個兇手亦都係着呢對鞋，你唔啱着，即係唔關你事。咁梗係唔關我事啦。有呢件衫，唔係咁着，反轉。你認唔認得呢件衫啊？梗係唔得啦，單車褲啊嘛。你有幾多件？你唔答我唔緊要，手令好快會過。一兩個月前，你突然間白晒所有信用卡，仲問幾間銀行申請個貸款，一直都冇還錢。但係喺上個禮拜突然開始有錢還，而咁啱你還錢日期就係發生打劫搞換店解決之後，你還債嘅錢打咗翻嚟㗎。哦，咁我有過大海賭錢嘅習慣，啲錢贏翻嚟啦。馮偉滔出事之前一日，你同樣係接到噪音投訴上樓，但係你冇事，因為嗰個兇手係同你合謀咁，係咪？我啊，你要做咩啊？電台 call 我咪上嚟咯。第二日，你查我身份證，因為你仲未見到有伙計接到我單，你驚人佢自己接，所以你借我過橋拖延時間，係咪？都唔知你講乜。好，科技組分析有結論喎。哇！打劫找換店同埋銀行真係唔係同一個人嚟嘅喎。關我咩事？我知馮偉滔唔係你殺，喐馮太亦都唔係你。但如果你而家認咗佢咧，唔係好難做嘅。但係你個同黨唔同，佢有老謀兩件，你知佢心狠手辣嘅，佢知你而家出咗事，你估佢會唔會放過你？我而家出咗啲咩事咧？
如果佢係自己伙計，點會收唔到風？我哋同佢傾咗偈咧。如果你肯同我哋合作，實把最多係幾年。喂，你有伙計幾殺啦？自己人殺自己人。警隊會追你一世，我就肯定你同呢單案有關，你呢世都唔會有好日子過。聽上夠料咪拉我咯。喂，你喺邊啊？我前都等咗你好耐嘞喎。頭先我喺醫院見到重案帶你走喎。佢哋揾我協助調查，咁大家都係炒嗰兩方面，我點會俾佢拋㗎？有冇俾佢哋見到你想殺馮偉滔老婆？有嘅話我仲出到嚟咩？仲夠膽揾你咩？究竟喺邊啊？咁我問你啲咩？佢哋嗌我試嗰對24號半嘅波鞋，咁我着唔落喎，佢哋咪放我走咯。你冇睇過我咩？咁梗係冇啦。我啱啱買咗3個探細價，佢幾多胃口喎？重案會放你出嚟。我走嚟救我條命啫，有話冇咯，冇人嘅你當我傻仔咩？喂，你而家究竟喺邊啊？你問我咁多嘢，你真係唔信我啫？風頭火勢，唔需要見面啦。OK，咁你跟住打算點？打劫投注站。你搞到咁大鑊，你得翻2飛啫喎。所以要補翻啲子彈咯。今次係阿媽俾嘅時候，一次過勒殺你同伙計先啦。喂，你而家玩到咁大咁複雜，係咪應該出嚟同我坐低詳細咁慢慢傾下咧？傾咩？從來都係我 plan 你 follow 㗎啦。再揾你。喂。喂，就係得。之後周有和再打俾你，佢講乜嘢你都應承佢。唔知道。之前收集伙計嘅 DNA 鑑證報告已經出嚟，周有和嘅 DNA 同馮偉滔被殺現場揾到口罩嘅 DNA 係一致。要拉佢已經再冇喺屋企出入，佢告咗假，還同伙計佢都唔服。我相信佢知道咗 DNA 結果，佢係冇得走。聰明仔嚟，係佢心思實物，所有手槍法都咁好。如果唔係行錯路，佢應該會係一個好好嘅賊。出入境記錄暫時都冇出入境記錄，條友仔好善良，講得出做得到。我相信佢喺度驚緊下一個特首。有冇揾大安？哦，因為大安話周有和每次都喺最後關頭先揾到。嗱，照道理佢唔會再用投訴噪音嗰條橋㗎啦。你覺得佢會用咩橋？嚟緊大日安會行19邊，睇翻條邊嘅路線，最容易落手嘅地方應該係愛麗街嗰條行人隧道。但呢條隧道附近好空曠，冇可能擺到飛虎隊嘅狙擊手喺度。但係如果擺伙計喺度，條友仔咁醒目，一定會 sense 到。都有啲嘅。如果我哋擺唔到啲 back up 喺度，咁有得周有和周街走先至係最危險。我相信周有和事前咧一定會踩死。我哋事先部署好等佢出，就可以避開場面咗。Good idea，照你先去做。跟住上。
見唔到佢朋友啊？係緊張啊！唔使啦。啲嚟着咗甲㗎嘛，冇摸啊！你成日啊，小心佢同上嘅周入。收到。得得。12號有人落樓。心有王，我哋已經包圍咗呢度，你走唔甩㗎啦！你放低槍，如果唔係我攬住佢兩個一齊死。估唔到我衰喺你手上。我想一定打爆你個頭。Thank you, sir。你手槍企喺度，你得翻2飛子彈，走唔甩就投降啦！點解你唔聽我？而家冇人聽我講嘢。咩情況？個人指數都好穩定。唔該晒。啊！我哋已經揾到，相信係沙地先生嘅兇手。不過係一個報告先，你哋我放心。唔都有。係。點解？點解要殺死阿滔？我諗佢係想搶阿滔支槍去做世界，不過喺過程裏面，你先生甩咗佢口罩，見到個樣，所以要滅口。咁我同咗係邊個？大日安。
佢同阿福成日踩單車，阿福仲借錢俾佢。阿福有事嘅時候，佢仲會睇我哋兩母女。件事都過咗咁耐，你唔好諗咁多，我哋休息。我要做警察。我好翻之後，我要考警察。本來我都驚，如果好似我阿濤咁，個女就唔知點算。但如果人人都好似我咁，呢個世界就冇我警察。希望以後有機會合作。點解馬小東可以保釋啊？因為有確實嘅證據證明佢唔係殺你細妹嘅兇手。咩證據？冇分。我要見馬小東。 No problem。佢保釋咗出去之後，你隨時可以見佢。佢一出去就即刻着草啦。嗱，你係聰明嘅，但係你係最聰明嗰個。人哋咁做梗係有佢原因㗎。你可唔可以信任一下你啲伙計？大家坐埋講條數。知唔知咩叫信任啊？ Sir， 有人想見你啊！我安排咗佢喺會面室度等。但係如果你唔想見佢嘅話，我可以打發佢走㗎。咩人？你點知我唔想見？你有咩要同我講？我唔係好神。我嗰陣時東商揸8千，我點可以演死佢啊？大佬，嚟咗啦，係咁啱啊！帶佢出去食好煙。有次我同 B 哥講嘅林林係湯世嘅，B 哥好錫我，佢叫我帶林林去見佢，話想林林安排佢識湯世良，咁我咪帶林林去酒樓見佢。到佢翻嚟之後，見到 B 哥黑口黑面，大佬冇嘢嘛，林林就好驚咁。算啦，之後 B 哥叫我哋跟住嗰2日唔好周圍去，派咗2條僆跟我哋翻屋企，佢哋直頭瞓埋喺我屋企度，24小時監實我同林林。我覺得佢哋應該係要睇實林林。唔俾佢同其他人聯絡。佢想點啊？冇嘢㗎。佢哋兩個係咪諗住？我問林林，B 哥同佢講咗啲乜嘢？佢就話 B 哥叫佢唔好講咁多嘢。之後林林就一直閃住我坐唔落心。你想點啊？之後嗰日我買完外賣，行緊翻屋企嗰陣時 ，B 哥打俾我，聽下 B 哥，叫我唔好翻屋企住，要去見佢。我咪覺得有啲古怪，咪即刻翻屋企咯。我
中台，呢度係北海大86 D，有人昏迷受傷，即刻派救護車嚟現場。咁樣啊！喂，唔好走啊！唔係你做嘅，你做咩着草啊？我驚你大喎，我驚俾 B 哥冧咋。你話你隻手有工傷，我冇證據。已經將所有嘅嘢話晒俾負責呢單 case 單循環聽。喺我屋企抄到張醫生紙，我嚟傾保險單，雖然俾我保釋咗，真係冇晒人諗。但係我累死佢嘅，如果唔帶佢見邊個，佢唔會有事。阿 Sir 啊，我真係好中意林林㗎。顯示究竟係點？我真係唔知，我諗咗好耐，我都唔知點解會咁嘅。保險草案仲有冇跟？仲有冇跟達呢個？唔知。阿 Sir， 係咪你有冇單 case 有事啊？唔關你事。但係你一直都話關我事㗎喎。以後都唔關你事。翻嚟。放工你好冇？拜拜。阿頭，我個朋友咧，媽媽失咗蹤，報咗警又未有消息，佢想揾我私底下幫下手。冇嘢嘅你去。Thank you, sir。喂，幾好啊！你度幾清靜啊？翻阿爸宿舍啫嘛，都唔係自己樓。你唔使除啊，直接落嚟啦。哇！好多對腳咩？你哋咁鬼多埋嘅？買下，差唔多啦。你小心啊！啊！哇！點解咁亂嘅？冇人執嘢㗎？我哋冇請工人執屋㗎，所以平時都冇請人上嚟坐。做咩唔請啊？你最清楚媽咪㗎，佢點會中意屋企多個女人啊？水啊？你叫你坐啦。咁好啦，Auntie 失蹤嗰之前發生咩事啊？前一晚冇咩特別嘢發生嘅，舅父英國翻咗嚟，我哋就一齊食咗餐飯，好似平時一樣。咁陳文超咧？我翻學工所冇見到。其他屋企人咧有冇見過 Auntie 啊？定係 Auntie 一早出咗門口？應該係咁。咁個 Professor 咧，朝早起身有冇見過 Auntie？爸爸佢話佢覺得媽咪只係唔高興，話佢淨係匿埋咗。咁你舅父咧？
佢琴日翻英國。Professor 咁講，係咪即係 Auntie 之前都試過我唔高興？